大家好啊，咁歡迎翻到嚟《霓虹士多》嘅第3集。今集呢，我哋就去咗打呢一個 End Dragon 啦。咁當時發生咗啲咩事呢？咁我哋繼續睇落去啦。好串，得我咁都 fail。Let's go，打龍。打龍，嗚呼！喂，我撳錯掣啊！揾人要翻我，撳錯掣我好心啊！打龍跟住冇咗。可唔可以留翻啲 crystal 俾我打下？搞到好冇用。冇啦，哇！阿卡咩？勁喎！你好勁啊！係點樣？哇！咁我哋睇色啊！YK 要打。打我到而家都唔記得我哋打台定打臂嘅，認真。有啊。就我打。我記得。喂！唔好抄得。都可以搞咯。唔係啊，你入去咪係咯。喂，得依封。我會唔會今次會唔會有機會第一次零你打完中間？喂！經過死人。我有免飛。哇！執經驗。我先好衰咁樣執你啲經驗，明明我最唔應該攞。可唔可以俾粒蛋我啊？我都想啊！第一隻蛋啊！喺度啊！我對於呢隻 game 好不滿。你哋咁 keep 計啊！可唔可以俾隻蛋我我啊？食物都冇喎，有人攞咗。可以俾隻蛋我啊？阿卡喺度，喂點做咩 TP 走佢咧？執翻未啊？因為唔想你攞走咯。我又唔會拎走。你想點啊？你識唔識㗎？好飛啊攞蛋嘛！真係要啦，唉。雖然我攞完粒蛋都唔知做乜。喂，有啲你班人喺度做乜嘢啊？拎起粒蛋先再講咯。哎呀，好蛋。繼續撳啊！你哋。蛋先，你繼續撳啊！你繼續撳啊！唉，志峰你喺邊啊？喺度啊！喺度咯。我把斧頭俾阿 Viva 攞咗啊！我食物都冇壞啊。俾我解釋咗先。 OK，你俾我解釋。因為呢個 server 就係一粒龍蛋，有其他龍蛋，呢粒就係最稀有㗎啦。有其他龍蛋。可以嘟噶嘛？係啊，但係第一粒啊嘛，呢粒 server 嘅。等先，我俾你爆 Ender Chest 嗰度啊！好啊。你爆 Ender Chest 啊！我驚係跌咗佢。之後我哋5人就去咗中界外島探索，為咗揾 Elytra 同埋 Shulker Box， 而我哋都非常成功揾到第一個有 Elytra 嘅 End City 啦。有 Rocket 你呢間？我想要個叫做，我想要個藥水台。我攞俾你啊！感謝你。藥水台。good 㗎。呢把劍好勁啊！呢把哇，有冇裝嗰啲？有啲。 Give me。佢啦。可唔可以幫我攞埋上面啲 A 換個空格。攞到咗呢個 Elytra 同埋少少嘅 Shulker Shell 之後呢，我哋就決定翻咗去主世界去 restore 下自己 clean， 跟住再由我去幫阿 Amoeba 同埋阿 Kame 去攞佢哋嘅 Elytra， 咁亦都可以提升我哋攞 Elytra 嘅效率。而我亦都向阿 Amoeba 借咗少少 Fire Rocket， 我亦都非常成功咁幫佢哋攞到佢哋需要嘅 Elytra。幫手攞完 Elytra 之後，我冇嘥到任何時間，即刻開始咗起我嘅宣文交易所。呢次交易所起嘅概念呢，就唔再係啲 SMP 類型嘅交易所啦。呢次我喺 Creative 度 design 咗一輪之後呢，我就決定咗用杉木作為嗰啲柱啦，然後跟住再可能整啲骨架類型嘅鋼架去連埋兩邊嘅交易所村民嘅兩側啦。
跟住我就開始咗畫咗一個比較大啲嘅空位啦。咁我其實打算將佢變成一個 T 字形嘅交易所啦，即係最通道嘅最盡就有兩側嘅地方都係村民啦。咁可能你會問點解咧？我會起條咁大嘅交易所啦。咁其實咧都係因為我哋 server 咧就打算起一條商店街啦。咁我希望呢條個交易所就可以 supply 到大部分嘅 resource。咁呢度我將啲村民安置嘅位咧就都一一整好啦。咁我就接住落嚟就準備開始將啲村民搬咗落去先。當我將啲現有嘅村民搬晒落去之後呢，我就開始咗連接我村民交易所兩側啦。同時呢，我亦都諗到應該用咩類型嘅 block 去起我嘅天花板啦。OK，咁我哋而家個村民交易所大致上有嗰個骨架啦。咁我而家係想揾一隻材料去搭起個天花板嘅。咁我打算用銅啦，因為我想將成個上面都變成綠色。咁我哋要揾銅嘅話，我就知道一個好好嘅地方攞，咁就係去 Trial Chamber 啦。咁我哋而家即刻去揾一個 Trial Chamber 去攞銅啦。到個派出我又好輕鬆咁咧，就揾到呢個 Trial Chamber 啦。咁我亦都揾到我需要嘅氧化咗嘅銅。OK，咁我哋將呢片嘅銅，綠色嘅銅就鏟咗去做我哋嘅建築素材啦。OK，咁我哋亦都係收集咗呢度有5 stack 半左右嘅氧化銅磚啦。咁呢度基本上已經夠我哋嘅建築材料去起個 Village Trading Hall 嘅天花板㗎。好啦，咁我哋而家即刻翻去我哋 base 繼續起我哋嘅村民交易所啦。OK，咁亦都係成功安全咁翻到屋企嘅。咁我哋而家即刻嚟開始整我哋嘅Trader Hall 啦。OK，咁喺我哋開始整呢一個嘅 decoration 之前呢，我哋需要合個切石機先，因為銅啊同埋石頭我都需要將佢哋切咗，然後將佢雕刻咗，再放嗰啲 decoration 先會更加靚。咁所以我哋而家睇下先，喺呢度有石，咁我哋可以攞啦，然後仲要攞塊鐵，我哋呢度攞塊鐵。然後就可以合呢個切石機啦。好啦，咁到我想要嘅材料嘅樣款，我係比較想要呢一隻同埋呢一隻色嘅，因為佢哋合出嚟嘅色，我覺得係非常之靚啦。咁我哋而家快啲開始合完呢一啲磚之後，我哋就開始起啦。由於我想我個交易所有個層次感呢，咁所以我首先用咗樓梯類型嘅銅磚啦，跟住再嚟就係半磚啦，然之後再用磚頭嘅形式嘅銅塊咧去笠埋個頂，咁呢一個有層次感嘅銅磚嘅配搭咧就完成咗啦。最後用咗光滑嘅安石岩同埋新板岩碎石裝飾個地板。咁所以我哋暫時起完呢個半完成嘅 Village Trading Hall 啦。咁你可以見到而家啲村民咧都係 set up 咗一部分，但係都未 set up 晒嘅。咁我就諗住自己私底下再將呢度嘅村民擺晒落去啊，同埋可能我一定會延伸個 Trading Hall 啦。咁係啦，我 design 完呢個，我覺得非常即係呢個銅磚嘅設計，我覺得係非常夾呢個地板呢啲新板岩啊，同埋呢啲安石岩呢啲嘅顏色啊。咁有個幾明確嘅對比，我覺得係幾靚。咁好啦，呢集就去到呢度差唔多啦。好，咁我哋下集再見，拜拜。